位太窄咧，你冇辦法呢度。一家4口已經擠晒喺度咁多嘢。食飯嗰陣時，我哋要張台掹咗少少坐定，唔好喐咯，即係可以用呢個。會係4個都係。好，先生，我想問一問你，劏房呢度間咗幾多戶㗎？12戶啊。係咁12戶嘅單位以外咧，呢度仲有啲咩設施包括埋㗎？我睇咧就係得2個廁所啦，1個廚房啦，都係你知啦，咁多戶嚟講都係公用㗎啦，大家都明白㗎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唔會係一個人獨攬㗎嘛，啱嘛？咁你覺得呢度嘅劏房嘅居住環境係點樣嘅？惡劣就知道惡劣㗎啦，但有陣時啲環境冇得講，就等你哋，如果即係等你哋或者你睇到嘅，咪由即係對方睇下自己了解下咯。係啊，其實頭先我行上嚟嗰陣時咧，都見到係好斜啦，好斜少咧就會好啲咯。係，但係冇位太。咁呢間屋就有2層啦，但係呢啲木板咧，你見到佢啦，咁上邊有個人喺度嘅話咧，呢度咧其實係會喐㗎，唔係好實淨㗎。係啦，你見下呢度喐嘅，可以縮埋。所以咧，如果呢家人咧就有4個人居住啦，上邊咧如果4個人咧一齊瞓嘅時候咧，其實咧都幾牙煙㗎。上次我唔係驚啦，我啱啱入到嚟一閂門出邊就響一聲攆晒啲石屎落嚟，就係嗰度冇晒。你頭先企喺門口樓。係啦，我見到啲鋼筋。我到啲閘，我話哇遲1分鐘俾打中。有幾大嚿左右啊？個石屎？有啲咁大嚿咯，成幅，跟住又咪有差人嚟封住，唔俾樓梯上。流血都算小事啊，唔揼死已經偷屎。你居住喺呢個劏房咧，有咩感覺啊？感覺覺得呢度個環境咧比較好逼仄啦，同埋最大環境覺得好危險咯，因為本身啲電路啊好多問題嚟講咧，全部咧都唔合規格嘅，同埋啲水啊成啊嗰啲水質啊各唔各嘢，同埋污跡啊有好多，啲衞生環境有問題喺度啊。咁頭先都見到啦，嗰度個防火系統咧都好似閂埋嘅喎，同埋條巷又細啦，跟住之後側邊有個窗又打爛縫牆啦，咁有冇同業主反映過啊？其實呢啲咧，我哋同業主有反映過啦，佢全部都話冇問題，甚至乎嚟講咧，我話咧隨時會火燭，如果一火燭嚟講咧，根本就呢度就冇路可走㗎啦。所以呢啲環境咧，我覺得我唔知我哋嘅政府會唔會去重視呢啲問題咯。年幾啦？又話3年，舊年咪見咗咯，又話3年有得上樓，3年又3年啦，都唔知等到幾時啊！即係9年，我諗都未必上到。有冇打電話過去問一問？我有打電話過去問啊，佢話：你仲有成萬個先到你啊！你慢慢等下啦。日日喺度住啊，哇！真係人都會發癲。即係好似我細嗰個細路咧去做健康院嗰啲。姑娘拎一張嗰啲圖出嚟，指住嗰張牀俾佢睇，呢個咩嚟㗎？佢唔識答，佢話：姑娘話呢個床，你話床唔係咁㗎，冇4隻腳㗎。咁我哋屋企啲床係冇腳㗎嘛。咁我咪咁搏，真係好陰功你啦！住一個劏房，連一張床，咁佢。